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豆豆子，你睇下子，好運不停止更新咯。第一盤兒童係鬼，咩童子大童都有啦，冇細童。即刻有得碰啊白板，依家碰多個叫糊。即刻碰嚟叫個邊七筒，轉對碰啦，碰咗可以跑馬。哇！又返轉頭唔會嚟七筒啩？摩兒童開馬，想同豆豆子玩同款遊戲嘅，點擊左下角無需下載，即點即玩，快啲一齊嚟玩兩鋪啦！第二盤9萬鬼起手雙鬼，哇！童子超級整齊啊！突然之間就開始落緊大雨啊，滴哩嗒啦咁。摸到5萬嘅話，依家雙拖。我睇下呢個牌係可以食糊嘅。OK， 開馬，睇清楚啲啊嘛，費事炸糊啦。繼續第三盤，1萬係鬼，一索就有2隻。哇！碰得好啊，扯咗個7索過嚟，依家碰過入個叫糊。碰2萬叫糊，我又唔要，對家要啊嘛。全部8索，激死對家啦！我叫佢幫我摸，等我自己嚟，但係摸唔到。好啦，碰一碰可以喐下啲牌，有機會自摸啦。OK，正張啊，開馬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